中環嘅街坊大家好啊！歡迎觀眾朋友收睇肥師奶食住行嘅 YouTube 頻道。肥師奶咧今日咧路過中環喎，咁咧而家咧就係下晝嘅3點零鐘到啦，即係差唔多4點啦。咁咧就中環街市咧應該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咁但係翻新咗都有幾年啦。咁咧，肥師奶咧都係以前咧路過嘅，咁啊而家咧都想去入去食少少嘢，睇下揾啲嘢食啊，因為咧即係路過呢度啦，更加要參觀下啦，係咪啊？係啊，哇！上面咧好多攝影嘅發燒友咧喺度影相喎，喺上面影過嚟啊，喺上面影落嚟啊！我哋行咯 ，Let's go， 大王，你俾人影咗啦，大王。係啊，咁咧呢個我哋點樣行法啊？咁咧左手邊咧呢度咧有一個嘅食酒吧啦，食下啲牛扒啊、蠔啊諸如此類嘅嚇。跟住我哋就唔會食咁 heavy 啦。跟住呢度中庭咧應該有戶外坐嘅。咁啊呢度咧有一個嘅諮詢 box 喺度嚇。咁啊一目了然啊，有啲乜嘢嘅表演啊、工作坊啊，亦都有啲廣告喺度。咁咧呢間第一間就係呢個新加坡嘅普羅啊。咁即係餐廳啦咁樣。右手邊咧有一架好靚嘅車啦，好靚嘅車，其實咧係披薩哈嘅車啦。咁啊前面有啲台啦，俾食下嘢啦。跟住佢話呢度有筍嘢，咩筍嘢咧？咁啊呢個係普羅嗰個餐廳嚟嘅嚇，攞咗啲餐咧就去可能出去揾位食啊，係咪咁解啊，老公？係美食廣場嚟嘅全部啊！而家咧馬拉盞通菜喎，上次個朋友就叫咗呢個馬拉盞通菜啦，係啦。咁啊佢啲下午茶 tea time 咧就2點至6點嘅，咁啊都驟眼望落去都係60幾蚊啦，70幾蚊啦，咁啊好50幾蚊都有。呢間咧就係望真啲係日本，食日本菜，係啦，日本菜嘅。咁啊係啦呢個，咁呢度咧就係俾人哋坐啦嚇，攞咗啲餐啦咁樣喺度坐可以坐中間係咪啊？咁我哋會唔會環繞一周先啊？好，咁呢間咧就食阿塔屋，咁係食咩菜咧？阿大王我見到咧就海南雞、豬手飯同埋沙律，係咪即係台灣人？咦，都係普羅嗰個標誌嚟嘅喎，你睇下，即係普羅集團嘅喎嗰啲，可能啲鋪頭food court 係啦，但係咩菜咧？海南雞、豬手 tea time 都係講緊係70幾蚊，係啊，至到60零蚊、100幾蚊都有。人哋新加坡菜係咪啊？泰菜嚟嘅，泰式鳳爪。係喎。泰香肉碎飯係啊，泰國菜嚟嘅呢個係。咁啊，唔怪之啦，係豬手嗰啲海南雞咁。海南雞就即係通常食芒果糯米飯㗎嘛，係咪？咁呢個咧就係越南河粉，越南嘢，呢個食越南河粉嚟嘅，呢個係。右手邊咧就係大家知啊，macaron啊，咁啊係啦，賣甜品嘅，有啲甜品咧都做得好靚啊，好精緻喎，係有啲蛋糕，300零蚊有一個啦，係咪啊？啲好精緻，50蚊到啦，有一件好大件喎，佢啲蛋糕好靚啊，好靚嚇。咁再前面再前面咧就係飲嘢啦，手機點餐啊，佢都寫呢個越南河好靚啊！呢間越南河睇幾靚，哇，係嘛？呢個食下啲河粉幾正。咁呢個都係坐啦，呢個寫住中環食坊啦，都好多遊客街坊喺度坐係啊。
咁啊，再嚟呢個嘅左手邊就係 coffee 嚟嘅，咁就再行係啦。呢個咧就咖啡，係啊，咖啡咧就係意大利咖啡，就52蚊至68蚊，百幾蚊啊！唔同嘅咖啡價錢都唔同，咁啊係啊，咁啊再見到呢度呢個，睇下啲燈，哇幾靚啊！咁啊呢邊咧又食乜嘢咧？我哋行一個圈先，係啊。咁啊中環食坊，係啊。咁啊一睇到，哇！呢個係食咩啊 ？Spicy 喎。我諗都係啲 lunch special 啊！呢間食咩咧？老公你睇下。酒吧嚟嘅。酒吧嚟嘅嚇。但係可以行。係有啲沙律啊，有啲湯飲啊，咁樣係啊。啲意粉啊，都係百零蚊嘅呢個嚇，係啊，睇下幾靚，裝修得幾靚啊！中環呢個街市咧，真係耳目一新啊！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大嘅巴，係咪啊？係啊。係好大嘅巴，係啊。咁咧兩邊都係噶啦，左同右都係一個巴咁樣。我哋兜個圈，再行係啦。呢啲巴咧，你睇下好特別，好似啤酒嗰個啤酒嗰個桶啊，木桶啊，係咪好特別啊？但係一張台嚟嘅喎。但係呢個係裝飾嚟嘅啫，佢唔係真係木桶。係咪真係有啤酒喺裏邊咧？就唔知啦嚇。裝飾嚟嘅吧？木桶裝啤酒木桶唔係咁嘅。嚇！哦，咁樣見到佢啲都係百幾蚊咁樣啦嚇，啤酒。哇！咁啊，呢啲好多外國嘅朋友咧，就喺度飲下酒啊，咁樣係啊，飲酒啊，食下啲小食啊，係咪？係咪啊？好多外國朋友呢度咧有一個吧喺度食下嘢，呢個係有咩咧？韓國咁咧日本食日本嘢呢間，咁食日本嘅餐廳啦，跟住。呢度咧又係飲下酒啦，咁啊都好靚啊！呢個成間係啊居酒屋啊，日本嗰啲居酒屋係啊，咁啊前面咧呢間係咩嘢咧？韓國係啊，韓國嘅餐廳係啊，呢個街市咧俾人翻新之後咧都係好唔同啊，好唔同咁啊！韓國啦食乜嘢？呢間就拉麵啊，呢間係呢間日本啊，左手呢間日本，咁呢間咧就係韓國啊，日本隔離呢間就韓國，咁啊價錢咧就80零蚊至百幾蚊咯嚇，跟住呢間咧嗰個韓國咧。韓國呢間就睇下個價錢啦，韓國兩個人，咁韓國呢間咧就70零蚊至到百零蚊都有，係啊，嗰啲泡菜，啲炸雞啦，半份啦98蚊半份，178全份啊，咁出邊咧呢個中庭啦，呢個應該係中庭嚟嘅，俾人哋坐啦食嘢，好。咁我哋又見到呢個木桶咯喎，咁好呢啲台咧都俾人哋坐嘅，都而家係下午茶時間，應該唔係好多，即係都算多人客。咁我哋諗下，如果放工嘅話，繁忙時間呢度一定好繁忙。放工嚟？係啊，放工嘅話一定好繁忙，因為佢都好多遊客啊！而家4點鐘到，呢間咧就係拉麵啦，百零蚊啦嚇，80幾蚊至到百幾蚊嘅拉麵啊，都係日本拉麵。好，咁啊，再前面咧有一個男士嘅洗手間啦，呢個咧就賣緊啲雅俗共賞啊，係嘛？賣啲糖啊、杯啊，係啊，乜都有啊，雅俗共賞。佢
佢嘅名已經話咗俾你聽㗎啦，雅俗共賞。咁啊，在呢邊咧就有，哇，都係一樣嘅，同一間店嚟嘅，係啊，咁樣。好，咁我哋轉過嚟呢個中庭，我哋係啊慢慢轉過去，唔係啲觀眾頭暈。咁咧就佢咧仲有2樓喎嚇。係，就係嗰邊嘅。係啊，我哋行埋先嗱，呢度係可以上去2樓，同埋咧佢嘅設計咧都幾透光，設計得幾好，我覺得。呢度咧就女廁啦，女士嘅廁所啦，咁啊即係唔使周圍揾廁所，咁就呢個咧就係中環食坊中庭啊，地下，咦，好似我哋要出去啦。咁呢度咧有少少嘅，咁得意啊！即係以前嘅街市啊，佢整個街市俾大家睇下，超幾號，好似賣魚咁樣，哇，係咪啊？冇，即係喺度一個嘅魚檔嘅賣魚，呢啲梗係假㗎啦，呢啲魚係嘛？即係俾大家參考下，即係嗱啲魚啊大把，仲有兩桶魚喺度啊，即係魚檔嚟嘅，呢個係，咁係假嘅嚇，即係俾大家聽以前係一個街市。咁呢度咧，好，哇！呢度咧係中庭啊。哦，呢個地下都係好多街坊，遊客啊、街坊咧喺度食嘢，都係啊。咁呢邊就賣嗰啲茶具啦、茶葉啦，咁都好精緻下喎，33蚊一隻。譬如話呢一套嘅話都幾精緻嘅，33蚊一隻杯仔。呢隻茶壺咧又唔知幾錢啊，佢又冇標價喎呢隻。都有興趣都可以睇下。咁呢度咧全部都係，哇，好多遊客啊、街坊喺度食嘢，同埋好多，咦？佢中庭咧唔知做啲乜嘢啦，都係有一個新奇士嘅包喎，morning 包喎，好多橙喎，啲玩具啲真嘅橙定係假嘅橙啊，好多啊！咁大家都喺度飲下嘢、食下嘢，咁再轉過我哋呢右手邊有啲爆谷啊，同埋真係爆谷嚟嘅，爆谷機啊，係啊，爆谷機。同埋掛喺嗰啲都係爆谷嗰啲，即係嗰啲粟米乾嘅粟米。呢邊咧就哇茶太，真係寫住茶太喎，茶太話。咁飲嘢啦，又係咁行得攰攰地，又可以飲杯嘢，實在咧係好多客人，即係。都算多喎，好多遊客咧喺度食嘢飲嘢。咁呢個，因為佢啲價錢都唔係話太過咩貴。咁呢度再出去咧就係頭先門口嗰度啦。咁我哋上去2樓望一望係咪？好 ，Let's go。點樣去2樓？哇！呢個中庭啦，呢個坐喺度飲嘢食嘢都幾好啊，因為咧佢透光度都幾高㗎啦，係啊。呢個咧就無遮掩咁樣嘅，係一個中庭，係啦。咁我哋好行上2樓望一望，呢間好多人食喎呢間。因為買咗嘢就坐喺度食啦。係啦，客人任坐啦，呢度係頭先影嗰度啦。好，我哋上去2樓睇下先。好啦，諗住咧喺披薩克咧食少少嘢先。咁我哋叫咩食咧？
迷你經典至尊，好啊，加個迷你夏威夷風光，再加個嘅15分鐘香蒜肉絲意粉，同埋咧蜂蜜綠茶嘅，咁咧80零蚊。好，我哋揾個位，sorry， 我哋揾個位咧就坐低先，等一等啦。A few moments later. 其實咧，我哋喺呢度咧坐咗一陣啦，食嘢啦，食晒個 pizza 啦。個 pizza 咧真係好食，係咩嘢啊？大王係經典至尊，同埋夏威夷風光。咁啊，嗰個經典至尊咧真係好好食，係啊，2樣嘅，每一2各半份加埋咧就1份啦，係嘛？係啦，一定要叫呢個好食個pizza 底咧係好脆啊，嗰啲青椒嗰啲嘢好新鮮。成日都睇到咧有啲外賣啊，係啊，外賣喺度，同埋咧現場食咧都幾多嘅街坊咧喺度即係都叫呢個嘅 pizza 啊，都幾美味啊！好彩原本啲pizza 咧就肥師奶都唔係咁好嘅，但係咧就唔同喎，都試下喎，咁樣都食得唔錯啊，都唔錯嘅。係啦，大家可以嚟到呢個中環街市嘅中環食坊啊，一入到大門口轉右就係呢一架嘅車，係啦，有呢架嘅車即係貨 van 啊。佢裝修咧好似貨車咁樣，都可以即係食到同你屋企附近嗰間可能有啲唔同啊啲 pizza， 咁一個嘅驚喜啦嚇。咁坐咗陣咧，都見到啲遊客啊、街坊啊咁樣進出，咁都幾開心喎。感覺上咧呢個中環街市咧嘅轉變做得好成功啊！你睇下好多遊客喺度影下相啊，不停影相啊，即係做得成功嘅，吸引啲遊客嚟呢度唞下、食下、影下相。唔知其他啲區咧有冇呢個嘅街市可以咁樣啦嚇。咁就青衣有大王話大王。青衣有就係先呢度啦，就係即係香港沙廠都係活化係嘛？係啊，即係啦，再活化咁樣，即係都吸引好多遊客，令香港嘅更加繁榮，更加有活力四射香港啊！即係再見到嚇。咁講翻呢個街市，我真係覺得成功嘅，肥師奶覺得成功嘅。咁我哋都係路過中環。咁覺得攰啊！咁諗起呢個中環街市，咁入到嚟，果然咧係都幾多遊客喺度食嘢唞下咁樣嚇。咁多謝咧，咁我哋食完啦，咁我哋上去2樓、3樓再參觀一下，跟住走啦。咁多謝大家收睇肥師奶食住行嘅 YouTube 頻道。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中環街市嘅介紹咧就〜俾個訂閱肥師奶，同埋留言讚好啦，可以喺留言區咧分享下其他邊度咧係有啲活化嘅地方啊。咁你嘅支持成為我剪片嘅動力另外咧我好多片未剪啊，好多片爆晒未剪，需要剪片，需要你嘅支持啊，因為剪片咧，琴日剪片咧都。喺京都嗰條片咧，好多嘢都冇播出嚟，包括咧去超市買嘢啦，行街啦，其實錄咗好多嘅，係啦，即係有時咧都唔知係咪全條片咧播晒出嚟定係點樣啊？所以咧需要啲時間去剪片咁俾我你或者留言點樣可以令到肥師奶做得好啲都大家留言。好多謝大家收睇。
咁啊，我哋上2樓、3樓參觀啊。咁咧，大王 ，Let's go 啦！好多遊客啊！咦？原來披薩克裏邊都有座位嘅喎，對住個街景食嘢嚇。原來我以為咧係呢度嘅，淨係有呢度嘅座位嘅啫。原來唔係嘅，裏邊都有嚇，裏邊都有係啊。咁好啦，我哋咧就上去睇下。呢個街市都幾大喎，其實。咁我嚟到呢個街市，右手邊係冇嘢嘅，冇嘢睇。跟住左手邊好多公仔啊！咁我哋點樣行啊，大王？兜個圈好。哇！呢個咩公仔咁得意啊？係啊，好得意啊！呢個咩叫咩名啊？呢個公仔叫胡鬚佬，胡鬚阿叔，呼卡碌下佢叫係咪啊？全部都係呢個公仔好似，係嘛？淨係呢，係啊，真係搞笑啊！呢個，哇！你睇下，呢台貓。呢度係咩嚟嘅石嚟？招財貓帶你水手，哇！入到嚟咧，原來都好多嘢食喎，未夠飽嘅話，呢度都可以再食喎。小食咯呢度。係啊，好多嘢食。我見小食。我見到有離遠係已經有好大嘅鵝啊、蟹啊。我有一個朋友阿大王啊，有一個朋友咧好中意食蟹啊。咁啊蟹咧，肥師奶都好中意食。咁啊，哇！呢度係煎蠔餅、板沙芋啊、普寧豆漿啊、潮汕肥牛。呢個係潮州滷水喎。呢個係咩啊？招牌滷水。咁係咪食潮州菜咧？潮州滷水咯。係啊，潮州打冷啊，狗糧菜啊，佢寫住。咁啊，價錢咧點樣嘅？潮州生腌蝦198 ，OK。都中環嘅街坊一定俾得起啦，中環街坊嚇呢啲價錢，我濕碎啊嚇！啊，嗰啲碗都好都靚喎。公雞碗、花嘅碗啊，都靚啊！哇，好大啊！呢間潮州餐廳啊，叫狗糧菜。咁係啊，靚啊！哇，啲潮州鵝好大隻啊！潮州滷水鵝好大隻。應該吸引好多外國遊客嚟呢度食啊！夜晚嘅話，哇，好大隻，好大隻啊！啲鵝，係啊，啲餐牌啦咁樣嚇。飯潮州粥、蠔仔粥。咁啊，前面咧呢間就好大啦，潮州餐廳。咁咧，再前面咧就賣咩咧？呢個賣啲飾物係嘛？可以唔係啊？中間咧有啲位咧可以唞下喎，俾啲街坊啊、遊客啊咁樣坐喺度咧唞下都幾寫意。賣香薰嘅呢度係
咁呢度咧又有一個女廁嚇，右手邊咁又有一個女廁，所以女士們咧就唔怕咧揾廁所啊。呢度咧又俾啲扭機喎，呢個係咪啊？扭機喎，幾多啊？啲小朋友喺度扭喎，係啊，小朋友係咪嚟到呢度都要玩下噶嘛，係嘛？啲大人小朋友又有一家嘅蛋糕店啦，呢度係啲蛋糕好特別喎，好似椰子咁樣嘅，有個做到好似菠蘿啊、椰子啊、榴蓮蛋糕啊，成個榴蓮嘅樣啊！大家見唔見到啊？最左手邊係啊，88蚊一隻，細隻都幾開心啊！嗬，都幾特別喎，佢呢個 Animal 係啊，佢啲蛋糕都特別嘅。哇！呢個成個榴蓮喎，大榴蓮喎，呢個係咪榴蓮做嘅咧？呢個哇！呢個咧犀利，呢個真係靚啊！呢個680榴蓮慕斯麻薯蛋糕啊，叫做好似樣啊，真係好似榴蓮，係啊，680。如果唔嗌咁大隻嘅，可以細隻啲，就係頭先講過呢隻細隻榴蓮慕斯麻薯蛋糕，88蚊一隻。當然冇嗰隻咁大隻啦，係嘛？嗰隻800幾、600幾嚇，呢隻要600幾。咁呢度咧係咩嚟嘅咧？南山農社係賣啲少少嘅糖啊、手信啊咁樣嚇，都有啲遊客喺度買，係嘛？都呢啲係咩嚟㗎？咦？都好似叫睇下佢咩糖先，睇個質地一似咯。呢結糖，咁佢點樣賣咧？58個8啊，100個 gram。咁亦都可以買下手信啦，啲朋友仔下啲外國嘅朋友仔離遠咧有啲賣衫啦，係啦。哇！花膠嗰啲湯料。花膠湯料係咪啊？係啊，白雞花膠湯料，咁一盒咁買翻去自己嘅國家都非常好。哇！呢度離遠已經聞到香啦，啲香薰啊，好似。係啊，雙手試下啦。哦，好嘅，好。而家冇問題㗎。好。試下個質地啊。哦，好。好濕吸收得好快嘅。好香啊！呢個。好啊，好啊。係啊，唔該晒，好啊，好啊。呢個味道。係啊，好香啊！呢個係價錢都75蚊嚇，用手試咗啦。係啊，唔該晒，係啊，唔該。咁都好香啊！離遠已經聞到香。係咪天然㗎你哋？係啊，係啊。天然嘅，我哋自家品牌。哦，自家品牌嚟㗎，你自己製。嘅個 product 係啊。哦，OK。而家喺香港出品啊？香港出品嘅。可以影我。係啊，香港出品。我哋黃牌嘅洗頭水咯，如果做緊個基本上就1送1，10蚊1送1。OK，好啊。單支就250蚊嘅。單支250蚊。好。OK，好，祝福你生意興隆啊！係啦，咁呢度咧就賣啲首飾啦嚇，右手邊買啲首飾，咁同埋啲耳環啦嚇。咁再離遠啲咧，哇，非常重撥啦，係重撥，咁非常之好。哇，嚟到呢一層咧，又係好香啊，有啲香料咁樣，有啲衫啊、手袋啊、護膚品啊咁樣買下，都非常好啊。佢話自己整嘅品牌啦，咁呢度咧就有科技嘅嘢。呢邊哇，成堆，梗係有啲創意嘅嘢啦，啲襪你睇下幾特別，係啊，啲遊客係嘛？呢個咩嚟㗎？咁吸引人嘅，哦，有啲貓貓啊，原來係好得意嘅，好可愛嘅貓仔嚇呢啲，好。
咁啊，仲有咩啊？仲有花買添啊嘛，一束束嘅花嚇，同埋啲呢啲係咩嚟嘅咧？呢個100蚊3包嘅。哦，飾物粉麵廠啊，哇，犀利啊！呢個粉麵廠都喺度都有喎嚇，粉麵廠。跟住咧珍滋味喎，呢個珍滋味嘅出品係啦。咁啊有啲乜嘢咧？大澳嘅蝦啦，係啊。咁啊嗰個嘅調味品。咁啊有需要咧買翻去自己國家做手信都一流，係咪？呢度都有 lift 搭嘅喎，呢個落去喎，呢個 lift 係咪啊？已經到地面喎呢層，係啦。跟住咁樣望落去呢間咧就好多人啊，唔知賣乜嘢啦，收銀台。咁呢度咧點解又係地面嘅咧嚇？我哋明明上咗一層嘅喎，係因為咧頭先嗰個德輔道中嗰個地勢咧係落啲嘅，呢個咧叫做睇下先，皇后大道中係啦，呢個地面咧係高少少嘅，所以咧呢一個嘅中環街市咧就係兩邊都係地面，但係頭先你肥師奶咧係上咗一層嘅，係啦，地勢咧係呢度高少少嘅，所以呢度皇后大道中呢度咧都係地面咁樣啊。咁啊嗰邊有冇睇晒啊？大鑊！咦呢邊睇啲咩？哇好多人睇啊呢度啊，買翻啲首飾啊翻去，可能自己設計嘅呢啲首飾。點解咁多人買咧？都望下先。買翻去自己嘅國家做手信啊！呢個係啊，我諗都幾特別嚇。咁啊呢度咧，因為做咩㗎？大鑊。哦，呢個展覽館，睇下先。哇，傳承館，呢個叫傳承館。哇，有一個好耀眼嘅一幅畫。咁啊，立體水墨繪城市走走，咁啊都好特別啊！入到嚟呢度，好似去咗一個展館咁樣。咁啊，上面咧有啲畫啦，跟住右手邊有啲畫咁樣。叫傳承館，咁啊傳承館走出嚟咧，有啲位俾啲街坊坐下嘅，一幅我哋香港嘅好熟悉嘅招牌啊！咁呢度應該係買手信嘅地方啊，我諗係。咁但係喺我哋嘅。可以睇下呢間喎，呢間都係好特別，好即係懷舊咁樣啦，設計啦。丁丁辦館啊，龍門大酒樓喺邊度咧？龍門大酒樓呢啲都係啲水壺啊、茶盅啊，你睇下啲水壺。我哋香港嗰時嘅水壺好舊啊，係咪？係啊。係阿爸爸嗰個級數嗰啲水壺嚟嘅，係真係啊！我爸爸都有呢個水壺，都唔捨得抌啊！佢話：而家啲水壺冇呢個水壺咁保溫啊！佢話即係真係到而家都未抌啊，喺屋企啊，仲用緊啊！即係都好殘舊啦，佢都仲喺度用緊。佢話啲而家啲現代啲水壺煲嚟煲去都唔及得佢呢個嘅水壺，犀利。咁呢度有香港嘅明信片啦，呢度買手信嘅地方啦兩邊啦。咁呢度都係咧啲磁貼，哇睇幾可愛。冚唪唥都係香港 Hong Kong 嘅磁貼。喺度買手信，
即係一流啦。嗱，咁啊廟街啦，係咪啊？呢啲大澳啦，哇！海鮮，香港仔海鮮啦，跟住就係呢個應該係黃大仙啊嗰啲咁嘅，係啦，彩虹村都有喎，犀利喎！金魚街旺角啊，咁啊買翻啲即係磁貼啦，嗱，磁貼嚟嘅，咁啊買翻自己嘅國家，非常之好啊，係啊！真係38蚊經濟實惠，呢度買手信翻去自己國家非常之好。咁啊，離遠都係啊，呢啲係咪啊？全部都係手信嚟嘅。好，呢間咧手信區喺2樓下呢度。好，跟住我哋去叮叮辦館，叮叮車啊！我哋坐嗰啲啊，香港叮叮車。哇！呢邊又有咩啊？菠蘿油磁貼、燒味飯。香港啲遊客嚟到香港就話香港啲燒味咧最好食，犀利。咁啊買翻一個貼喺雪櫃，日日記住香港嘅燒味啊！啊，幾開心啊！你話幾開心？見到呢啲磁貼好開心啊！冚唪唥都係嚟到香港必買香港嘅摩天輪磁貼啊，係咪啊？呢個都係。係香港摩天輪磁貼，非常開心，買翻去貼響自己國家、自己屋企嘅雪櫃，非常之好啊！啊，又經濟實惠，呢度買手信，係啦，咁就好，我哋繼續行下先。咁咧，香港中區街市辦事處啊，呢個辦事處。可能會提一提，佢話3月28至4月2號10點至4點啊。佢話咧喺下邊有杯嘢飲㗎。4月2號之前10點至4點可以咧逛晒成個街市之後咧，可以咧喺頭先嗰中庭，我話好多新奇士慘嗰度咧，攞翻一杯嘢飲下，記得。仲送首50位咧，仲會送新奇士靈感限定嘅慕斯蛋糕啊！犀利啊！大家要嚟啦，係嘛？記得嚟中環街市，呢啲都係啦，香港嘅電車啊、車啊，哇！呢幾間咧都係買手信嘅，即係好熱門啦。即係嗰啲磁貼、雪櫃貼，大王見到呢啲有流口水啦，可以試下啦。哇，好吸引人，好吸引。呢個咧係咩啊？食乜嘢？45蚊一個，38蚊、35蚊、32蚊都有。咁啊〜行得攰得滯，梗係要買塊餅試下啦，係嘛？咁靚，做得咁精緻，好懷舊啊！我見到呢啲係嘛？漁民飯館又係買手信翻去自己嘅地方嗰度，咁啊啲純蝦粉啊、辣椒油啊、蠔油啊，呢個應該係自己整嘅手信嚟嘅。南丫島風味啊、鹹香哈哈酥啊，呢啲叫做哇犀利嘅，叫哈哈酥。肥師奶咧都係第一次見有哈哈酥呢啲賣嘅。哈哈酥係咩咧？咁咧呢啲咧就係48蚊一包嘅，呢隻叫做哈哈酥。仲係柚子酥嚇都有，檸檬黃。呢個咧亦都係啦，曲奇啊！哇，雜錦手工曲奇，買翻包曲奇咧做手信都好喎，48蚊一盒。
80蚊兩盒，係啊，非常之好啊！呢個係銀杏士多，係啊，都好多嘢買，大家喺度一定買到你心想嘅手信，翻去自己國家銀杏館。係啊，就非常之多啊！蝦米系列喎，自己香港做喎，都多手信嘅呢個都香港手信。好，跟住咧就向住中庭啊！哇，呢個設計好特別，好特別。係啊，咁啊，阿大王唔知買乜嘢啊，咁咧就睇下先吓，成個中庭就係咁樣，即係買手信嘅地方嚟嘅，間間都係啊，睇下先。蚊啊，呢個呢個一樽300蚊，300蚊，200個人300蚊， 100個人就200蚊，就有呢扎嘅功效啦。係啦，好啊，咁啊一日買幾樽啊？買好多樽啊，咁多遊客㗎。原來呢度中環街市都即係唔固定嘅，係咁啊係啊。有時就有啲旺嘅100都有試過，有啲就10幾20都有，係啦，即係唔一定嘅。有啲係唔識噶嘛，咁佢可能咁係香港做定係台灣做嘅咧？呢啲呢個係原裝進口台灣嘅，工廠係台南。哦，有4個咁樣製，即係整好咗先成箱咁樣運過嚟嘅，一船咯。我哋好多貨嘅。明白明白，好啊，唔該晒你。OK， 好生意嚇。即係駱駝奶啊？駝奶啊？駱駝奶？係啊。但係一片一片嘅喎。係啊。用100蚊有3包嘅。用咗。嗰啲駱駝奶片啊。奶片。用咗開變奶咯。係咩駱駝奶啊？我又好少聽嘅其實。功效勁過牛奶好多。係咪啊？冇試過啊。嗱，呢個營養啊，營養介紹。駱駝奶。哇，都好多功效喎嚇。130蚊一罐啊，真係要試下啦！如果未試過嚇，陳皮花生啊，又乜都有，芝麻哇，買手信啊，一定要2樓，一定唔會令你失望啊！總有一啲嘢係啱你可以買到翻去嘅手信，都好特別啊！間間都好特別嚇。咁啊，呢啲都係啦，哇，即係好懷舊啊，係啊，龍鬚糖啊，啲咁嘅製品，咁好啦，呢度，哇，呢度真係好多嘅手信，真係總有一間，呢啲係咩嚟嘅咧？明信片都係香港好特色嘅，梗係有一間你一定買到嘅手信，啱唔啱啊？大王。呢啲哇做得好精緻啊！啲戒指都好靚啊，係咪？係啊，好靚，睇幾靚。好，咁啊呢度咧就係啲藝術嘅空間啊，我諗。呢度咧就月包兄弟係食嗰啲包啦，整個包嚟食啊咁樣。係啦。就係呢個包65蚊、72蚊整嘅包，咁啊，跟住咧就又係飲下嘢啦，食下嘢啦，跟住又可以買手信啦，有俾人哋租電嚟叉啦，呢度係有租電叉啦。哇！聽到呢，另外幾多人睇喎？呢度咧？呢度有咩睇咧？呢度吓都好多嘢睇，好多嘢睇喎。
應該展覽。係啊。因為嚟到呢度又有嘢飲，又有嘢睇，幾正啊！我覺得好特別啊！呢個中環呢度係已經冇噶啦，係嘛？仲有一層啊，上面係嘛？哇！呢度買手信真係一流啊！呢個賣蛋卷皇后，係啊，呢個牌子。咁啲茶杯仔，哇！食個餅幾寫意啊！個 pie list 咧就喺呢度啊，佢啲 pie list 又俾大家個參考下啦。嗱，呢個咧係租，又可以租借啲醬料，哇！啲蛋糕嗰啲醬，蝦醬 XO 醬最出名，800香港製造800香港製造 ，very good 啊！係8份價香港製造，你睇下幾多醬，全部啊！窩華姐都賣廣告。好，我哋咧就行去買呢個黃金酥啊！呢啲不過佢係要佢哋嘅名義出嚟做。可以上去啦。展覽廳有鋼琴表演喎。係啊，有鋼琴表演啊！有人彈緊啊！哦，見到有人彈緊琴啊！啦，嗰個係咪有免費一杯嘢飲？係咪有免費一杯嘢飲啊？頭先我拍過啦，係啊，係啊，中庭喺樓下啊嘛。佢係要今日啦，至到4月2號10點至到4點，行完之後係啦，就可以有杯嘢飲，同埋頭50位有蛋糕送嘅。OK， 好 ，OK，thank you。好。香港嘅嗰雪櫃貼咧就最受遊客歡迎。呢啲係杯杯啦、首飾啦。OK，let's go。啲首飾靚唔靚？好，又要行樓梯行去第3樓，行埋第3樓。哇，仲睇到呢個嘅中區市政乜乜分處嚇，呢個第3樓。咁咧行埋3樓，又去睇下係咪好多手信俾啲遊客賣咧？肥師奶咧沿途咧就見到好多遊客喺度，咁啊驟眼望去咧，都係啲遊客揀緊啲手信啊，咁樣嘅。咁啊左手邊呢間咧，好似多人揀喎，右手邊呢邊咧就係賣衫多少少嚇，賣嘢多少少。咁咧中間有條電梯咧，係咪通去山頂嗰個？係。半山嗰條樓梯。半山嘅樓梯就係呢邊出嘅，係啦，呢個出。咁我哋沿途兜下先，好嘛？好，睇下呢個先。呢個落翻下面嘅，呢度先係上半山。呢個落翻去下邊。呢個係搭咩咧？搭 lift， 等緊 lift。等 lift 同埋下邊。咁呢個咧就係半中環至半山嘅行人扶手電梯。咁就由呢個位出。哇！呢個就係非常之好。以前啲人咧就喺呢度咧，扶手電梯係啊，搭落嚟呢度咧，中環街市買餸嘅。咁啊，佢哋而家啲街市搬咗去邊咧？咁樣嚇？係啊，咁半山啲人咧點樣買餸咧嚇？係咪呢度咧？嗱，呢度係啊，好方便嘅。咁啊，佢哋咁樣搭 lift 咧落嚟呢度咧就唔使。舊時嚟講，風吹雨打係咪啊？梯咧就去唔到
中環街市，因為舊建築嚟嘅嘛，唔會放咗過嚟嘅。跟住而家活化咗先有呢，活化咗先有呢一條嘅天橋接駁嘅天橋啊，活化咗，以前就冇嘅嚇。去半山咁好啦，咁啊又嚟到呢度，我哋又兜個圈嚇，睇下啲遊客啊、街坊啊，可以喺度咧買啲乜嘢先。咁啊有哇生活用品都有啊，啲被啊咁樣。咁呢一度咧都好多人嘅喎嚇。呢度咧嗰個名牌嘅煲啦、碟啦啊，哇！女士至愛啲鞋，呢件都呢啲幾靚，好似嚇，係啊 ，OK，都靚嘅。咁咧呢度咧就直接。咁啊呢度咧都幾多遊客啊！中環街市、中環食街啊呢度，食嘢嚟嘅呢個，3樓係食嘢多喎。都係係啦係啦。3樓食嘢多喎，係咪啊？哇！見到啲好多街坊喺度食喎，食啊咁樣。喺度。有嘢飲，我最中意啊！肥師奶最中意招牌特濃手打檸檬茶，肥師奶至愛檸檬鴨屎香檸檬茶，鴨屎香檸檬呢個唔係鴨屎香啊，係手打檸檬茶啊！肥師奶嘅最愛檸檬。係34蚊，手打檸檬茶幾錢啊？33蚊，哎呀冇晒，賣晒，係咪啊？咁呢度咧，頭先嗰對面咧，呢一度門咧都可以入嚟呢度嘅，唔一定咧要上面嗰度肥師奶呢度咧行落嚟嘅嚇，咁啊其實中間咧都有一道門，兩邊連接嘅。好，咁啊，慢慢行下先。今日咧星期五都幾多人咧喺度咧，幾多街坊喺度。咁啊呢個。阿大王咧喺度幫我買緊檸檬茶啦，咁啊想拍下周圍先。呢度都好多嘢食啊！哇，7 cafe 喎，我哋香港都有7 cafe 喎，真係犀利啊！等埋阿大王先，大王。咁啊，我哋睇下呢間7 cafe咧有咩賣，好有特色嘅呢間。佢住7 cafe 咧，大家都知噶啦，cafe 黑仔。好有香港特色係嘛？幾有香港特色。咁啊，呢間咧就係賣。哇！呢邊咧好多嘅人潮咧，好多人啊！咁啊，呢一邊咧又係另一個出口嚟嘅。好，等埋阿大王先。咦？阿大王幫我揾緊檸檬茶，冇理由走咗去啊，係嘛？等我去揾翻佢先。呢度嘅上面咧，其實全部都係真嘅，植物嚟㗎，全部都係真嘅植物，好有特色。即係都有啲空氣咧，有啲清新啊！全部係天花咧係真植物嚟嘅。
所以入到嚟咧，有都唔係話覺得好局促，活化咗就係有呢個好處嚇。好，阿大王啊！大王喺邊度？大王喺邊度？阿大王喺邊度咧？阿大王唔見咗，我揾翻佢先。呢個係檸檬茶。係啊。呢個哇好大喎！呢個兩個人飲都得喎，隻手掌都唔及佢咁高啊！咧。好，我飲下先，試下飲。呢度中庭嚟啊！呢度咧係。可以行過去呢度。係啊，頭先講咗啦，因為呢度咧可以由對面咧行過嚟呢度。好，我哋飲下先。頭先你話我上面影咗人嘅喺呢度影咯，影落下邊咯。哦，呢度一陣間又可以出去影一影下，非常之開心啊！係一個意外收穫，我想飲一啖啊！我想飲一飲，係好飲下先，好頸渴。坦白講，呢杯檸檬茶咧，冇我喺屋企附近嗰個嘅。呢個都唔係鴨屎香。唔係，係啊，唔係鴨屎香。肥師奶咧就最中意咧鴨屎香檸檬茶。已經有佢嗰啲味㗎啦，但係因為係啊，但係個檸檬咧，呢個檸檬咧唔出色啊。係啊，嗰檸檬咧係好少檸檬嘅味啊，因為唔夠鴨屎香嗰隻，好似泰國檸檬嗰隻香味咧就差唔多。係啊，嗰種嘅檸檬咧就好吸引，好吸引肥師奶。呢個就係一般啦。係啊，咁啊，但係好大杯啊，係啊，好大杯，佢價錢咧都係30零蚊嘅，34蚊啊，好似啊。而家應該係放工嘅時間啦，係嘛，大王？咁啊，見到好多嘅街坊啦，中環嘅街坊啦，即係遊客啦，都越嚟越多啊！行呢個嘅中環街市行過去，應該係上山頂啊，因為咧嗰個頭先上半山啊，頭先即係嗰個半山嗰個扶手電梯咧，就係呢個方向啊。咁啊，呢個方向咧，好多人都過嚟喎。呢個方向去邊咧？阿大王，恒生總行嗰邊啊，OK。以前肥師奶都喺恒生總行第一份工做恒生銀行總行嘅。睇下係乜嘢嚇？我哋又唔該大王，就話咧由28號至到嗰個嘅4月2號，咁咧佢呢度咧喺地下嘅，咁去到每日去到4點鐘下截止，就有你行勻晒成個嘅中環街市，即係覺得攰啦，咁咧佢呢度咧係免費有一杯免費嘅橙汁飲品供應俾大家嘅。你睇下下邊有一箱即係嘅橙響度提供俾大家嚇。肥師奶就唔再望落去啦，因為咧係要雖然係生樓，我都畏高嘅。咁啊，同埋有朝頭早守50名，有慕斯蛋糕用橙做嘅慕斯蛋糕嚇。今日肥師咧就雖然第一日偶然睇到，但係都享用唔到啦，因為過咗4點鐘先嚟嚇。咁啊，佢4點鐘截止嘅，大家可以呢幾日嚟呢個嘅中環街市參觀嚇，睇下幾靚係嘛？又可以欣賞周圍嘅風光嚇，半山嘅風景非常之 very good。咁啊，今日行呢度咧都係偶然咁樣同大王咧有輕鬆下行下呢度嘅，所以咧行下周圍啦。我話行下香港嗰邊啦，好耐冇行過香港島啦，所以
中環嘅街坊大家好，係啊，歡迎大家收睇肥師奶食住行嘅 YouTube 頻道嚇。咁啊，呢個嘅中環街市嘅報道咧都差唔多啦。咁咧，我肥師奶咧祝福大家身體健康，生活愉快，日日笑口常開。我哋下集見啦，拜拜！希望你哋拜拜。快啲嚟中環街市啦嚇，落飲杯嘢嚇，行得攰嘅話飲杯嘢，攞埋佢嗰個首50名嘅慕斯蛋糕，用橙做嘅慕斯蛋糕。拜拜。睇下中環幾靚。臨走離開中環街市嘅時候呢，就影一影呢個3樓嘅中庭再次俾大家睇下，同埋呢係欣賞恒生銀行總行嘅中環嘅總行啊，跟住呢有中環嘅 IFC 啦。